佢遲到喎。咩啫？吹得風多，凍得滯啊？唔夠溫暖啊？俾啲溫暖你咯。喂，幫你做嘢，都有啲嘢話。行開啦，做咗嘢先啦。你行得未啊？阿芝啊，跟我啦，偷埋啲咁安眠藥濕碎。仲有啊，過多2年啊，呢度幾條街都係我苦打識㗎咋。啊，得唔得啊你？嗱，我幫你手啦。唔使啦。黃色嗰啲啊，咪攞錯。安發。咦？冇人認頭啊？我食抵啲啊！美啊，我諗你都係唔好陪我啦，你着住校服唔係咁方便嘅。係喎，咁點啊？我冇事㗎，人哋話咧未夠2個月，好易落㗎咋。咁好啦，嗱，咁你自己上去咯喎，我喺下邊等你啊，你小心啲啊！係。神的兒子願替你們贖罪。神的兒子願替你們贖罪。哦，小姐，你去邊度啊？我哋架車咧喺嗰面啊。啊得啊，叫咗你唔使等我噶啦，我只會搭車走。你邊度識搭車啊？你爹哋會鬧我㗎。嗱，你跟我翻去啦。嗱，你應承過我唔話俾爹哋知我今晚去邊㗎。咁，嗱你自己小心啲啊。得啦，走啦。我睇下轉雞翼啊，唔該。哦，呢個。喂，幾錢粒啊2蚊轉。寫串我唔該。替你們贖罪。神的兒子願替你們贖罪。衰老母！我話過唔俾你出現啫嘛，你想我真打下仆街啊？燒埋福音堂啊！喂，乜你咁唔講道理㗎？喂，咪成靚妹，醒定啲啊，咪俾我再喺度見到你啊！你打住我好似。車咪走！喂，你想搏點啊？車咪走，咪走啊！我係皇家香港警察7屆射擊冠軍，亦都係傳說之中嘅城市獵人。只要子彈能夠穿得過嘅地方，我都可以打中。所以我勸你都係放低支槍投降吧啦。阿 Sir， 你瞄唔瞄到㗎？你可唔可以對香港皇家警察有啲信心嘅啫？唔係冇信心啊！你睇冇笠到咁低，我真嗱你差佬，你好放低把槍，如果我打爆佢個頭㗎！我俾最後一次機會你，我數3聲，你都放低支槍啦。我數啦，攞白遮，喂，攞白遮快啲！差佬冇數1，而家開槍，不嬲心縮啦。心跳好弱，打唔切白車。阿 Sir， 自家車，撳住包冰，唔好俾佢再流血。得㗎啦，我個急救㗎。唔該，靜，唔該，靜，喂，小姐啊，你冇嘢啊？我冇嘢啊。事啊？哎，我有車啊！差佬啊，你嚟揸車？不過冇牌㗎喎。一早叫你考牌㗎啦。我揸。邊有差佬冇牌嘅啫？你咁樣叫鬧我啊？冇牌唔當得差㗎，我做臥底啊嘛，成日喂。喂，小姐你都冇牌㗎，喂，翻嚟啊，喂！姑娘啊，呢個人頭部中咗槍，粒子彈仲喺裏面，要即刻輸血，準備500 cc match。你報咗案未啊？探查呢個人中咗槍㗎。 9人先辦手續啦。喂，你去邊啊？喂，你去邊啊？喂，你唔可以咁樣㗎！當自己生係嘛？咩事，謝姑娘？
呢個人再唔輸咧，捱唔到10分鐘，一條人命你孭唔孭得起先？佢話要輸銀孭做血漿，你知啦，急救用定係得包嘅啫嘛。左主任吩咐落啊，如果冇佢批准就唔可以攞嚟用㗎。蔡主任咧？佢同班學生去咗巡房咯，唔可以騷擾佢㗎。呢啲咁嘅情形，當值醫生絕對有權揸結。準備輸血，500cc 係 match。嚟，副咁呢度啲病人點樣啊？交俾我啊，我都係醫生嚟。嗱，蘇醫生，呢個鑊你孭㗎？你中意睇李察基爾嗰套啊？咦，發姣啊你？邊度係啊？唔係，喂，我屋企好多佢啲 LD 嘅喎。係咪？乜你咁快醫好晒啲病人嘅？係啊，嚴重嘅 send 晒鄧兆堅，輕微嗰啲派晒卡片俾佢哋，聽日上嚟睇我。個傷者點啊？哦，佢啱啱輸完血，而家情況穩定一啲㗎啦。晏少少我可以做電腦掃描。轉頭翻嚟揾你啊！你啱做完見習㗎？係啊，我啱啱做咗3日 MO 啫嘛，今晚第一晚當夜更。咦？你點知㗎？我係想睇嘅咩？稍微有啲經驗都唔會孭呢度鑊啦。做咩冇我批准立院用啲人 match 啊？傷者可以接受電腦掃描咩？隨時都可以㗎啦。我覺得做護士同警務工作一樣係咁偉大。你幾點收工啊？粒子彈咧就攝咗喺頭蓋骨中間。有冇邊位同學可以話俾我聽呢個手術應該點做啊？喺呢度隔開個頭皮，騎咪出嚟咪得咯。梗係冇咁簡單啦。嗱，如果直接鉗佢出嚟咧，有2個問題。第一，呢粒子彈係警方證物嚟嘅，任何鉗咧都會劃翻粒子彈㗎嚇，咁咪即係損壞證物啦。第二，你哋睇到啦，呢粒子彈咧係同頭蓋骨係成平位嘅差唔多。如果你一個唔小心鉗佢唔出嚟咧，懟埋入嘅機會咧就仲大。所以咧，我哋應該喺頭蓋骨揼框圍住嗰粒子彈，做一個窿仔，連塊骨同埋子彈一齊起佢出嚟，交俾警方。咁就一家便宜2家着啦。但係點都會破壞咗啲骨皮膜同埋附近啲細胞，會有後遺症嘅喎。好遺憾啦，傷者以後都會有不停咁流鼻水嘅後遺症。咁嚟賊嚟㗎嘛，唔死就翻身彩啦，係咪？唔該你啊。左主任啊，腦外科嗰邊話咧，佢哋冇可能調到阿 surgeon 出嚟做手術喎。咁點啊？咁啊？咁唯有我做啦，冇人做就。該啊，等等先嚇，爭啲唔記得同大家介紹添。呢位係我10幾年冇見嘅好朋友。我知啊，你係劉文醫生，你好啊，你係我偶像嚟㗎。當年你同左教授咧係醫學院嘅2大天王嚟㗎嘛。我喺 U 科救生會度見過你張相㗎啦，我都見過啊。多謝多謝。哇，係，估唔到10幾年後仲有 fans 喎。不如咁啦，我哋叫劉醫生留低俾啲意見啦，好嘛？好啊好啊好啊。我都好想啊，之但係咧，我要跟呢位阿 Sir 翻差館落口供，所以真係唔好意思啊。但係唔緊要，我診所好近啫，燈籠周街，有乜問題咪上嚟研究下啦。多謝指教，多謝指教。拍緊拖啊兩個，唔使耷晒頭嘅，一睇你啲髮型一樣就知啦。上咗床未啊？驗 A 數啊，好危險㗎。多謝指教啊，多謝指教。咦？好黃喎你對眼，可能肝有事啊。多謝指教，多謝指教。你講得啱，係有後遺症。講過未啊？走啦！你真係走啦？誒，係咯係咯，大家誠意拳拳咁樣，不如起碼都過翻幾招俾啲學生啊！啱嘅，即係意見唔係冇啊。喂，你唔識冇亂嚟，會死人㗎。但我方法咧比較原始啲，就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即管講出嚟俾大家聽下啊！唔該，借個頭用啊！以我認為咧，先解開個頭皮，然之後用個鉗住個子彈尾，再用包乾冰包住個鉗，令到嗰粒子彈受凍。因為嗰粒子彈射入頭骨嗰陣時咧，係一個發熱嘅物體。咁而家突然之間受凍咧，就會大量咁收縮，咁啊好容易鉗翻粒子彈出嚟啦。唔該。原來可以咁樣嘅喎。咁但係會整壞粒子彈嘅喎。係會整壞嘅喎。咁但係整壞咗關我哋屁事咩？我哋醫生嚟噶嘛，醫生嘅責任就要用最好嘅方法救翻傷者。
警方嘅事咧？驚慌嘅問題係咪啊？驚慌。院方既然要堅持，我哋警方都冇辦法嘅。行啦，警方。你有冇作得大啲啊？乾冰包住個鉗，你冇諗埋左志傑醫生喺上亞，你不過高級外科醫生，你老人家咧喺燈籠周街幫啲雞醫花柳啫，哥哥，天國與地獄嚟㗎。咁啊點啊？點啊？哇！頭先咁多學生咁崇拜我，一句説我都唔講，咁啊走咗去，佢哋咪好失望，咁啊求其講兩句咯。係啊，你哋唔好搞死我證人就得啦。着底裙嗰啲，依間醫院啲護士係唔着底裙，好似你做醫生啦。明明瞄準佢嘅手，點會打中佢個腦嘅咧嚇？我睇到。喂，邊個幫你做形象設計㗎？戴頂咁啊帽，一睇就知你係差佬啦。我呢頂帽啊，主要係遮住堂眉嘅，因為我堂眉最容易俾人認得嘅。喂，你哋成日叫啲賊咪走咪走，佢哋會唔會真係停喺度唔走㗎？我冇試過喎，咁咪真係嘥氣。我唔怪唔得啊嘛，個賊又走，我又走，我驚人哋以為我係賊㗎。你睇下我樣啊！咁啊係，你係黑啲嘅。有冇乾冰啊？整啲乾冰嚟睇下。嚇？乾冰？係啊，乾冰啊！翻咗嚟啊？係啊。唔好意思啊，今晚陪唔到你個 party。冇嘢啊。唯一可惜係你聽唔到班人成晚喺度讚你啫嘛。佢哋話今年醫學會嘅金刀獎一定有為你攞㗎。係咩？點會咧？主菜都未上，成台人已經收到風，話你今晚做咗一個本年度最出位嘅手術。而家全行都喺度講緊你。講咩啊？咩用乾冰凍粒子彈？我哋點解咁有神來之筆？哦，小意思啫。點啊？你中唔中意啲花啊？你知我唔中意玫瑰㗎，我幫你轉送咗俾女主人，佢好開心，當正係你唔去得，送俾佢向佢道歉。你話啊？冇咗你點算？不如我而家過嚟啊！好啦，大家都攰啦，早啲瞓啦。我淨係想過嚟同你傾下偈嘅。我今晚見翻劉文。Shit！我真係好攰啊！你聽日嚟我office先講啦。OK， 早唞。早唞。咦？咁嘅顏色嘅？唔係啊，好病態喎呢個色。邊個話㗎？唔係啦，你聽日都係上多嚟一次，我幫你驗多驗穩陣啲啊。使唔使啊？喂，你係護士嚟嘅喎，你應該知道指甲乃係健康嘅櫥窗嚟㗎嘛。我知啊。我想請問你知唔知劉文醫生醫護？黐線！我係啦，揾你有事啊！喂，你走嚟！你勁！
嘅啫。點會唔係49單叫得㗎？叻仔又得獎同埋英皇之得㗎。一講到跑馬，點知兩期啊？好啲。哎，強仔，啊，頭先啊，咁好彩係俾人冚到應一應啊！咪係咯。喂，飲茶未啊，劉醫生？飲鬼飲馬咩？你話啦，有乜可能啦？第7場唔係49啦。喂，第8場你點睇先？你做乜嘢？有冇料先？喂，落翻嚟先，做乜嘢？唔係我傾兩句啫。得。你又揾我咩事啊？哦，誒點啊點啊？你條 Q 有冇得中啊？ Q 咗啦！你口咁臭嘅？腸胃有事啊？喂，老老實實啦，你仔女選完滅瘡光未㗎？等緊你開工㗎喎。哦，而家連我個八一婆都唔中意見添，我都好想佢快啲翻嚟睇翻我啊！唔使我日日同你頂住個業主，你條 Q 衰咗，咪即係呢個月都冇錢交租㗎啦！都話叫你唔好俾啲病人記咁多帳㗎啦。當期攞花柳紙啦咩？咁擠擁嘅，邊個先啊？哦，你掛1號先㗎，你入去先啦。偏心嘅。睇開啲啦，心情唔靚啊嘛。你唔趕時間啊？我唔趕。你幫我睇住出邊先啦。哦，都係啲普通疱疹啊、魚菜花啊、豆腐花嗰啲嘢嚟。得㗎啦。係咯，早就好請個醫生翻嚟幫手啦。你睇呢度茶市咁旺。啊，呢位醫生貴姓啊？啊，我姓蘇㗎。哦，蘇醫生。蘇醫生啊，醫生袍啊。唔該你，自己嚟得㗎啦。哇！赤柱放假啊，今日辛苦啊！係。你個病人要驗血啊，同佢抽血先啦。哦，好啊。真係冇，劉醫生。啱啱咧，我同阿茂哥有啲嘢傾咁樣啊，諗住借你嘅診所用一陣。係咯，阿劉醫生，你一企即係我同阿福個地盤中間，呢度傾嘢最方便㗎。係咯，差佬唔會冚上嚟添啊嘛，係嘛？大佬下面成街差人。喂，做咩啊？唔使走，唔使走。喂，你喺度傾啊，都係傾啲街坊福利啊、社團唔係社會問題嘅啫，係嘛？唔怕啲街坊面前傾啊！我爸啊，你先啦，我先啦。啊，睇先。哦，誒呢邊咧？哇，咁大嘥啊！我想跟你做醫生啊！唔該。唉，年紀大啊，一諗到個 code 就要寫低㗎啦。唔係啊，轉落手唔記得。唔係啊，我想跟你行醫啊！你有政府醫官唔做，你跟我？啊，我知啊。你梗係自細好有抱負，好有理想，想做一個濟世為懷嘅醫生，去非洲嗰度行醫，仲打算喺50歲之前咧攞翻個諾貝爾醫學獎㗎嘛？係啊，我真係諗住參加聯合國醫療部隊去非洲㗎，不過諾貝爾獎就16歲之後冇諗過。有志氣，多謝。不過唔啱跟我嚇。哇，係唔係啊？哇！阿蘇啊！嚇，叫我啊！對唔住啊！嗱喺呢度做咧就唔包食宿，冇分娩假期。冇分娩假期，唔緊要喎。咁你真係請我咯喎？睇症要快手至得㗎。哦，阿可伯啊，你好似冇事喎。根本我係冇事嘅，我就收租啫嘛。咁你唔早啲講？係啊，唔會敗㗎。啊，尋日要啲陣咳喎。我走先啊，唔該晒。繼續睇啦，好嘛？哎呀，醒唔起？對唔住。喂，佢冇嚟攞花柳紙咩？邊個佢啊？
喂，你睇拎嚟睇啦。你嚟睇下先啦，你嚟睇下。想見人咪過去揾佢咯，使乜喺度及下啫？未叫過雞咩？喂，佢唔同㗎，佢唔係咩客都接㗎。咩人嚟㗎？呢個幾同？真係㗎，睇自己全港九新界出晒名最變態㗎啦！呢個人真係應該拎佢打靶就啱㗎啦。喂，劉醫生啊，呢兩晚都會耍十月咁咧，呢個花式有冇可能咁搞法都得嘅，有冇可能啊？咁啊係。我知你實得，我唔知喎真係。幾同咁中意勾人老婆，因為左志傑醫生又會同佢咁老友嘅。左醫生早晨。你知啦，劉文同我係跟同一個醫生做見習嘅。有一次我哋老大叫我開隻藥俾個病人，點知俾錯咗個名我，搞到個病人惡性反應，呼吸困難，抽筋到窒息。劉文佢自把自為，話要即刻同個病人做氣管開切手術，喺個喉嚨度開個窿，等佢可以呼吸。我提醒過佢㗎，我話我哋做見習嘅根本就冇權去決定做呢種手術。但阿文佢一意孤行，出招要救翻個病人。但係病人好翻之後，佢話要告醫院喎。我哋大佬將配錯藥呢件事卸咗我身上，我諗住呢次死梗。點知阿文佢諗都唔諗，佢就幫我冚咗隻鑊。佢就係咁畢唔到業。自從嗰次之後，我哋就好少見面。聽講好似去咗外國，攞咗個英聯邦牌翻嚟行醫。你唔似因為係內疚，所以會成日諗起佢噃。我就係冇內疚過。我係一級榮譽生畢業嘅，不出10年就有人揾我做醫務委員會嘅主席。香港小姐選美揾我做評判，東華三院揾我做總理。但我做咩要介意一個喺地踎區醫雞嘅人啊？因為佢叻過你咯。算啦 ，Roger， 你承認自己好憎呢個人，咁你就會好過一啲嘅。無為而治，唔係即係話無謂醫佢咁解。論陰陽大要，天者陽之中，陰者死之基。立於天地之間，而受陰陽之輔助者人，得其陽者生。冇一個明白呢，所有科學歸納到最高層次，都係一樣嘢，就係哲學。全醫學界得2個半人明白呢個道理，你同我。另外嗰半個咧？咩半個？唔係你話全個醫學界咧，得2個半人明白呢個道理啊嘛，一個你一個我啊嘛，咁另外嗰半個係邊個啊？嗰個俾個罰佢訓練房3晚之後，以後唔敢上個堂。左志傑啊？係佢啦。不嬲唔同意你嗰套嘅喎。我都以為係喎，但係佢最近啊翻嚟揾我，佢話咩？幫我儲存我嗰啲研究資料喎。你知啦，我唔用電腦噶嘛。仲有喎，佢似乎好似開咗少少竅。我哋咧就大家已經練功1年啦。睇過之後，如果冇問題咧，呢一份醫學界最富革命性嘅理論就可以面世。到時全世界都估唔到，香港就係臥虎藏龍之地。我同你可能係第一對攞諾貝爾醫學獎嘅中國人。包 Sir， 我知，我哋係唔應該為咗攞獎而將啲論文公諸於世啊嘛！我喺醫學界捱咗40幾年，都容許過有少少貪慕虛榮嘅，係咪？嚟，我嚟飲杯賀下佢。
喂，你呢個嘢咧，確實真係幾精緻嘅。我知你想作字，我呢個古董好耐㗎啦。試下啫，使唔唔使打主意。喂好小氣喎你。我賭俾你。你知得㗎？喂，你點行墮胎㗎而家？我同我阿慧入咗醫院啊！我要告你。咩墮胎啊？喂，小姐，我唔識你喎，你揾邊位啊？你梗係唔識我啦，劉文醫生喎，個名都衰過人嘅。你揾劉文醫生係嘛？佢喺裏邊啊。墮胎啊？除衫上床啊？咦？你就劉文醫生啊？我話啦。我同阿偉咧，佢前2晚嚟墮胎出咗事啊！我而家嚟找你晦氣啊！近排冇同人墮過胎喎，會唔會係隔離屋個二姑啊？咁可能係我搞錯都未定喎。哦，我認得你啦，你就係嗰晚借阿 Ben 小哥送我雙子入醫院嗰個有錢女啊？係啊係啊，我叫阿 May 啊。不過咧，你唔好叫我有錢女咁老土啦。你啲咁兜踎嘅地方度做醫生，好浪漫啊！近排熱氣啊？係啊係啊，你點知㗎？飲多啲水，唔好食咁多芒果啊！三姑咧？三姑個侄女選咗做香港小姐季軍啊嘛，而家請咗佢去遊埠，2個都辭晒職㗎啦。哎呀，咁啊頭大啦！啲功夫邊個做得㗎？多謝。阿文啊，你有冇時間？我哋揾個靜啲嘅地方傾下得唔得？中國醫學研究會10幾年嚟一直研究緊點樣可以將中西醫學文化合併。如果研究成功嘅話，將會係我哋全球醫學界一項震撼嚟嘅。最近有關方面好似對腦包嗰份研究資料有興趣，你咪自己揾腦包咯。係佢叫我嚟揾你嘅，我已經同醫學會講咗啦。我建議用腦包呢個名嚟成立一個慈善基金。喺禮拜日醫學會100週年紀念日上邊，我會宣佈呢件事。其實一切都係在乎腦包嗰份資料肯唔肯公開。阿文啊，有件事我諗你應該知道。喺2個月前，佢哋已經想逼腦包退休，仲話要停埋佢嗰份研究津貼添。好啦，而家唔單止唔使炒腦包，仲俾埋個永遠榮譽院士位佢食長糧。其實醫學研究呢樣嘢，我覺得應該係屬於大家嘅，遲早應該公開啊。不過經理手公開先啫。好啊，冇問題啊。份研究資料喺我手，紀念日我交俾你啊。我都好想睇下你點樣將腦包風光大狀。我一早就覺得我哋應該合作做翻啲嘢嘅。劉醫生，左醫生，走先啊！星期日記得嚟啊！喂，咁快走啊，左醫生？啊，係，我都唔記得多謝佢。上次俾我揦低嗰個結髀咧，咩糖症咧，俾佢唔知點樣醫咧，而家醒翻，講得嘢喎。哦，幾稀奇啊！做嘢未啊？你咪做咗卧底嘅咩？你食晏㗎係嘛，哥哥？哇，咁唔小心啊！驚人認得你堂未啊？劉醫生，阿明，咦，揾張凳坐。好啊。嚟，你坐。又要喺呢度食飯啊？係啊。惡死啊你！呢本海綿威嘅書係你㗎？係啊。你睇完之後可唔可以借俾我睇啊？因為我睇過中二本啊，係講全班未成年嘅寫作人係 Paris Paul 啊，好有意思嘅。好啊，我未同你哋介紹喎，呢位新同事蘇醫生，呢個阿 May，樂美啊。你點解仲喺度嘅？蘇醫生請我做登記姑娘啊嘛。喂，你夾硬話係嘅咋嚇？我窒窒下得唔得啊？我第時想讀醫㗎。你唔使返學㗎？哇！你老豆唔係有錢可以捐間圖書館出嚟嗰啲有錢佬嚟㗎喎。唔好講啲衰嘢啦。
劉醫生啊，第一時上去屋企食飯啦，唔使日日喺度食嘛。咁好啊。唔該。我今日太忙啦，平日我一定自己煮飯嘅。我走先啊，拜拜。拜拜。我都講過，我真係講過，佢唔係普通嗰啲咩嚟嘅，啲咁高深嘅書，海參崴。係海明威啊！識咩啊你？點止啊？佢英文法文都攞聲㗎，佢甘肅落嚟嘅，自細係孤兒，冇人養。好細個好恨讀書，咩書都睇。而家佢識嗰啲啊，全部都係佢自修翻嚟嘅。使唔使借你惡補下先啊？我哋中國人識咁多英文嚟做咩啊？咁啊炒唔識啊，游水又唔識，揸車又唔識，提款機都唔識撳，搶到隻豬咁。你仲好講啊！頭先特登唔介紹佢俾我識，得個眼尾都唔睄下我。而家話食飯我都唔知自己冇份。我哋咁有經驗，你都睇唔出嚟。通常一個女仔咧，有一個人有意思嗰陣咧，就專登喺大庭廣眾嗰度咧，唔騷嗰個人。你同佢好熟㗎，點解佢會叫你上屋企食飯，又唔叫我？你我做過啲咩啊？啊？關你咩事？你幫襯過佢幾多次？關你咩事？死仔，仲黃綠醫生你叫雞？阿文，你要嘅嘢喺晒裏面。啊，唔該晒。包 Sir， 啊，你同阿包 Sir 傾陣先啊。今日個畢業典禮好熱鬧啊！咁你啊今日畢咗業，正式做醫生啦。以後記住實踐我教你啲理論，知唔知？我正式咗10幾年，我而家係醫生嚟。係咩？對唔住先生，我知我咁入嚟男廁係好失儀，sorry。你梗有你理由嘅。幾筒？好驚啊！嗱，冰啊！通知醫院，仲有個傷者，叫多部白車。哦。唔該。我要跟車去醫院啊！呢度要睇熱先。好。你見唔見嗰位啱啱幫童軍急救嗰位醫生啊？左醫生？係左醫生咩？係啊，係佢急救㗎。唔係左醫生啊。係。目前咧，白書記嘅情況咧已經穩定咗落嚟。咁但係當時嗰子彈咧係射咗喺盆骨同埋尾龍骨嘅骨尖之間。咁所以我諗手術嘅程序咧，我會稍後做個決定。咁另一名傷者小童黃心咧，係咪首先係急救咧？係啊，當時嘅情況好混亂。咁而童軍同埋
達書記咧係中槍。係。咁童軍而家傷勢而家點樣？尚算穩定。係。聯邦嘅民出動300幾人，擺翻隻手咪俾你。反黑行動，先喺港九同埋離島多個地點搜查，拉咗10個人。你個無賴啊！問心嗰句咧。Roger， 連你都諗得50-50 chance 啊？冇錯，5成機會半身不遂。Tony，你點睇咧 ？Roger 話得5成機會，我覺得佢已經有咗信心㗎啦。你問我啊，機會得3成嘅啫。你就係劉敏？係。你點知㗎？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啱啱知，唔係點識得揾你啊？唔係咁意思，我係左志傑嘅女朋友。佢成日都提起你，我都估到係你嘅啦。仲有邊個好似你咁狂妄自大？左志傑嘅女朋友，幾合邏輯啊！我對愛情呢冇乜要求，同佢一齊起碼知道底線喺邊。我唔想再討論呢個問題 ，OK？ 你走啦。好玩啊！都好少有啲呢啲咁嘅晚會。好得意！哇！呢度搞咩啊？喂，你知唔知啊？福音堂搞咗開張晚會咧，招待街坊啊！咁勁？係啊，快啲睇啦！有咩睇啫？嗰度咯，睇啦！不如聽你咁講咧，咁咪你仔仔同你媽咪住喺澳門度咯。係啊，冇辦法啦。我又冇本事，約唔起自己老婆。你又唔好咁講啦，你老婆走咗佬咧唔啱啫嘛。前幾日健仔先打個電話俾我，佢話佢運動會跑第一，英文進步咗好多，我唔使擔心。佢反而問我一個人喺香港悶唔悶？點解唔揾個姨姨陪下？我聽到之後，我覺得好感動。哇，你個仔好乖啊！我想見下佢啊！真嘅？嗯。咁我喺呢度結識你，喺上主嘅面前。唔好聽佢講啊！成日都喺度作嘢搏喂，溝女。佢唔同你講有個讀5年班個仔啊？係啊。喂，條橋舊咗啦喂，3年前追過嗰陣時，夠話個仔讀5年班啊。我幫我底褲俾你遮啦。係咪真㗎？梗係真嘅，衰人黑掹掹，唔好信佢添啊！都拜完走啦，走啦。啊！我仲有個女，佢6歲咧，佢就喺大環山嗰度咧，就接受緊。呢日先，你點解會嚟嘅？我嚟揾你啊嘛，又1年啦，你醒唔起啦？好。聽日記住翻嚟覆診啊！嗰個嗰邊睇下啲咩？陪下先啦。哦，你驚啊？好啊。
己啊，抑或係為對方㗎？我啱啱交俾劉醫生嗰盒係一啲骨灰嚟，一個佢好中意嘅女人嘅骨灰。劉醫生同佢嘅同班同學同時中意咗一個女同學。劉醫生知道自己唔會係一個好丈夫，就自動退出。後來個女仔就嫁咗俾佢好朋友。2年後，個女嘅生骨癌，佢指定要劉醫生醫佢，結果都係醫唔好。個女人臨死前只係吩咐落，將佢嘅骨灰分開份份，以後每年喺佢嘅死記就逐份交俾劉醫生，咁樣佢就可以確保劉醫生呢世都唔會忘記佢。呢啲係愛啊，抑或恨啊？喂，好似人嗌救命啊！喂，你做咩啊？咩事啊？唔係搞嘢啊！咩啊？咪走！咩人企度？咪走！追佢！平安傷嚟啫。蘇啊，送佢返診所先。哦，你。慢慢嚟，好聲好聲，小心！好，人群和平散啦散啦。頭先見到啲咩啊？呢啲事就不如加油。頭先見到啲咩啊？超 Sir， 我翻嚟嘅。唔係打人咁簡單啊，可能有啲宗教。而家你當齋，我當齋啊！唔係眼爆喎，淤晒成地都係血啊！咁咪仲報警？嚟啊，嗰邊啦嚇！你要唔要睇下先啊？喂！你唔使擔心我哋香港皇家警察絕對會保護你嘅安全。有得唞順條氣，慢慢咁同我講。我喺嗰邊翻上嚟。我都未問你，頭先見到咩啊？我翻上嚟嘅時候冇啦。有冇漏啊？冇。你有漏嘅，我帶你周圍行下，等你勾起啲記憶啊！喺呢咁嘅地方傳道係比較棘手啲噶啦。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咧？而家最緊要福音堂可以依時開幕傳道啫。唔該晒兩位醫生。唔好咁係。喂，劉醫生啊，嚇乜啲人連人哋傳教都咁睇唔開㗎？喂，你講咩啫？叫晒人哋靚嘅睇唔開啦。哦，咁啊係。姐夫，對唔住，劉醫生，我真係冇用。唔係啊，你好叻女。蘇啊，阿仙嘅病以後由你負責，佢將會係你第一個病人。不過你而家要做嘅咧，就送佢返屋企。對唔住啊，係咪呢邊啊？我呢個病人係咪令你太迷茫？唔係，只不過左志傑係你姐夫，劉醫生同佢都係咁出色嘅醫生，咁點解會係我負責你嘅病嘅咧？我交俾劉醫生嗰個盒裏面嘅骨灰，其實係我家姐嘅骨灰嚟。哦，原來佢哋兩個中意嗰個女人就係你家姐啊？你到底知唔知我係乜嘢病？唔知啊。同我家姐一樣，都係生骨癌。咩話？骨癌？好似我家姐，樣樣嘢都係，其實係我夾硬揾劉醫生嚟醫我個病。要死嘅都要死喺自己最親嘅人嘅手上。我一直都覺得劉醫生先至係我嘅姐夫。我問佢，我咪好自私，兩姊妹都要死喺佢手上。就係佢接受唔到，所以交你俾我啊？唔係，
佢覺得佢唔可以陪到我到最後，佢會仲遺憾。點解會我負責你個病嘅？佢話有你睇我，就即係佢睇住我一樣。我有樣嘢想你幫到我一次。你只要揾得我，我一定會幫你。唔係因為要同你做交易，其實任何病症喺個能力範圍裏面做得到嘅，我都會做。呢個係我做醫生嘅 No.1 原則。有咩睇唔通啊？嗱，呢一子彈緊貼脊骨神經柱，壓住尾骨神經叢。正常嚟講，開刀梗係距離越近就越安全啦。咁但係你都知啦，呢個範圍上下左右前後都係神經線。呢個傷者下半身唔癱瘓機會，你覺得佔幾多成？3成。係咪你自己親手做啊？係。好啲，4成啦。多謝。如果喺呢度睇 A 點同 B 點係最近，但一啲都唔安全。得子彈黐喺直腸嘅尾段，如果喺直腸裏面開刀，就可以避過尾脊神經叢。即係話用內窺鏡直接由肛門插入直腸，喺裏面向外開刀，鉗翻子彈出嚟，好精彩喎！唔使唔該我喎，應承我做翻件事啊！做翻個醫生，唔好做個醫學界經紀。你今次手術咁成功，有咩感想呢？我諗主要嚟講咧，係因為我冇放棄過任何一種可行嘅方法啦，而或者係我嘅運氣啦。喺進入急嘅時候咧，可以俾我諗到一個方法，最妥善、最安全，咁樣完成呢個手術。多謝。有關方面對於今次負責白書記嘅手術嘅醫生，有冇搞錯啊？表示感謝同埋讚揚。咩事啊？記者，爹哋啊，嗰個佐治傑佢好無恥㗎。你都知道個佐治傑好無恥咧，我哋都好唔歡喜佢。不過佢真係好一流嘅外科手術醫生嚟嘅喎。爹哋啊，你係咪同佐治傑爭緊做醫管局主席個位啊？督脈啊，氣虛嘅話咧，就會經常出現頭重重、頭暈、搖搖下咁嘅感覺啦。咁喺未講呢個手太陰肺經之前咧，大家有咩唔明？大家都明就好啦。咁先嚟讀一讀手太陰肺經裏面幾個主要嘅穴道：肩明、五里。我有嘢唔明。有咩唔明啊你？我睇過阿千嘅 file， 佢患咗末期骨癌，點解你仲要交佢俾我醫？佢一日係病人都需要一個醫生，咁你係醫生嚟噶嘛？係啊。咪交佢俾你醫咯。爪交、扎下、教住呢4個先，費事你哋唔記得。喂，到我未啊？未到你啊？你係捉太陽膀胱經示意圖啊！我今日要考法文啊 ，Bonjour Madame Je suis à tout。英文都唔識，學咩法文啊 Je suis 正話。咁同佢有聯繫嘅內臟咧，佢病冇得醫嘅喎。你咁嚟喐佢，我點教書啫？算啦，落堂啦，落堂啦。嗱，翻去讀熟嗰4個穴道啊嚇，下次繼續講。咁點啊？諗晒所有辦法啦咩？咁又唔係喎。咁就有辦法啦。哇，真係好浪漫喎！阿明話喺法國讀書，你就學法文啊 C'est la vie, mon chéri。王爸，慳啲食啊！俾多啲啊！今個月派埋今次嘅咋？俾多啲啊！俾多啲喎！近排啲美沙桶炒到好貴啊！俾多啲我跳樓唔掂啊！智叔，慳啲食啊！今個月派埋今次嘅咋？食晒你諗你啊！真係，即係咁講啫。如果你真係唔掂咧，你就翻嚟揾我啦。近排天好凍啊，唔好瞓公園啊！
Hi。你啲問題啊，李生同都幫你唔到喎。乜我有問題咩？暫時未知。哦，我一路跟住你睇你派藥，我就喺度諗，你咁嘅做法，完全真係出自真心嘅。即係可以咁講。我知你啊，不嬲參與唔少嘅慈善活動，好似搞啲慈善波啊、慈善首映啊咁。我亦都相信你係出自真心去幫人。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唔知咩係善事，我只係個醫生，盡力救人係我嘅責任。即係好似整錶師傅咁，見到個錶壞咗咧，就要盡力整翻好佢，唔會問點解。整翻好之後咧，亦都唔會覺得自己做一件咩善事。咁冇嘢。你嚟得揾我，你驚咩啫？係嘛？我嚟係想話俾你聽，有人知道係你教 Roger 做白書記嗰個手術嘅。你知佢份人係幾要面㗎啦，佢會惡人先告狀㗎。我本來想提醒你要小心啲，原來我發覺我擔心係多餘。既然你咁我行我素嘅，你根本就唔會 care。你都未答我，你驚我咩喎？點解我做咁多嘢做咩？先嘅病好簡單啫嘛，100% 冇得救，最多仲有1個月命。任何見習醫生都可以診斷得到啦，更何況你呢位咁有臨床經驗、料事如神嘅神醫，嗬？有冇諗過同佢做刮骨手術啊？係，雖然我係一個冇經驗、冇天分嘅見習醫生，但我唔會蠢到連呢個方法都冇諗過。第一，佢癌細胞已經擴散好大嘅範圍，做手術可能加速佢嘅死亡。第二，就算手術成功，最多延長佢嘅生命。幾耐啊？你知㗎？你仲問我？3至6個月到啦。咁做唔做手術有乜分別啫？喂，你係醫生，你話有乜分別啦？佢活多3個月，佢痛多3個月，佢好痛嘅佢。但你可以見到佢3個月喎。我開頭以為佢係你舊情人個妹，所以你唔忍心親手送佢走，交佢俾我。原來我而家先知道，你真係唔關心佢。醫生基本法第1條，唔好以為你自己係醫生，病人喺你手上，你係操生殺大權。其實我哋同保鞋佬冇乜分別，即係有得保嗰陣咪盡力保咯，保唔到就要抌咗佢噶啦。先係人咪鞋嚟㗎，仲係你中意嘅人啊嘛。我睇過份 file 啊，睇下。我有嘢睇漏咩嚇？呢度啊，仲係處女嚟嘅。阿星係咪處女唔關你事啊？我揾一隻眼鏡啊，幫手啦！眼鏡我話，眼鏡佢點揾啊？喺呢度啊！係咪？嗱，我都話打交噶啦，放水啊！邊有打交啫？而家有人打人，有人俾人打，你叫打人，唔係叫打交。冇搞錯，咁仲唔係叫打交？我費事同你講啦，冇知識，你扯我手，我扯下你條裙啦嗱！死叉我磅水！咦，咁夜啊，超 Sir， 開工啊？仆人啊？企喺度。咁夜去邊啊？上去咯。上去邊啊？上去天堂啊？咁上去梗係叫雞啦，唔通登高咩？係嘛？咁大聲同阿 Sir 講叫雞，
好巴閉啊！阿 Sir 唔識啊，不知羞恥。身份證啊？唔係啊嘛，咁都玩阿 Sir？咁即係唔好打啦係嘛？曲機響啊，曲機先係咩？去邊啊？去邊啊？上翻去豬咯。哦，阿豬，嗰個阿豬係嘛？阿豬啊，係。你冇一個溫美十仔揾到尾啊？唔會，話俾你知啊，阿豬全條街知嘢咁。唔好同我 Sir 講啲咁嘢，快啲呀！好啊。嗱，你唔好老點我啊嗱，插你㗎。唔會。哇！呢排做我哋做咁夜啊，仲唔翻屋企？啊？喂，啊？你邊啊？上去咯。上去邊啊？揾阿眉咯。你揾阿眉做咩啊？揾阿眉做咩關你咩事啫？真係冇義氣。你有冇聽過朋友妻不可虧呢句説話？黐黐地。嗱，叫雞你行遠啲啊嗱！我今日晏晝已經俾阿叔硬嚼咗一下㗎啦，你唔好惹我啊！你乜冷血人，我打得你少，你仲嚟搞阿尾？你咁嘅野蠻人，我費事同你講啊！我即刻飆上去。你試下我真等中大你試下啦，係嘛？你諗清楚啲喎。嗱，我諗得好清楚啊！你最好翻屋企，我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啦。走我唔走㗎啦！我睇你呢個阿 Sir 有幾好打先。淨係識得學啲賊咪走，學堂教你㗎。捉賊基本法第一條啊，先向賊人呼籲咪走，賊人就算走緊都會自動停下來等你過去踏他的啊！你可以侮辱我，唔可以侮辱皇家香港警察啊嗱，你好放手啦嚇！唔放係點啊？唔放㗎啦，襲擊！嗱，唔准背我地帽！你哋停手啦！你停手啊！你係咪？不如你翻去先啊！你翻去先啊！乜死黑鬼啊！一個係咁，兩個又係咁啊！你是個好男人，翻去瞓啦。你放心啊，我今晚收工㗎啦。咪住，我幫襯你。幾多錢啊？8兜嘢嗬，我聽講都加到120咯喎，加咁多啊！你唔好咁樣好唔好啊？咁你打開門做生意啊嘛，你話要早出去法國旅行啊嘛，要見識呢個世界啊嘛，我諗住咁噶啦，我以後包起你，包到你儲夠錢去法國為止，1晚2嚿水夠唔夠你？包起我？啊！好啊，嚟啊！喂！我唔係要同你做喎，我包起你係唔想你同其他馬佬做。如果大家咩都唔好講，唔講錢，一場朋友，你估你肯唔肯免費同我做一次？對唔住啊，有冇錢我都唔會同你做嘅。咁邊個都想聚，好埋啊！呢個世界上邊個最多 fans 咧？冇錯，咁你
佢係邊個啊？歌星啊！歌星啊！好多謝各位街坊嘅支持，特別係一班脫節歸節嘅新教友，佢哋就係民生合唱團啦。你好似好多心事咁嘅，我哋不如同佢分擔一下好唔好？好。我做咗件違反醫生專業守則嘅事，我中意咗個女病人，但係佢患咗末期骨癌。如果我同佢做手術嘅話，佢可能會活多3個月命。但係如果唔做，佢可能隨時都會去。我真係好想見多佢一日得一日㗎，但係我知咁做好自私，因為我知道佢活多一日就會辛苦多一日，痛多一日。都唔知應該點做。自己都講出嚟嘅，小朋友，醫學唔只係靠分析科技咁簡單，一個醫生嘅判斷亦唔應該受制於理論、邏輯同埋什麼規條守則。你要信你自己個心，同埋呢個病人個心，明唔明？感謝主 ，Yeah，give me 5。咁而家仲有冇人想同主懺悔啊？有。人懺悔，你又懺悔，你又唔係教徒。我講你差時同你好翻啊！而家，我而家入得唔得？得，你唔係教會嘅人，更加歡迎你入會。請你講。我中意咗隻雞。感謝主 ，give me 5。不過唔係你。我覺得好自卑，因為佢好有性格，佢要賺多啲錢實現自己嘅夢想，佢想去旅行、四處遊歷，睇下呢個世界。所以我好明白點解佢要做雞，但我又唔忍心見到佢自拍，我覺得好矛盾，又好冇膽，個心仲覺得好痛。超兄弟，你識得了解佢、關心佢，呢啲就係愛心嘅表現。喺迷途中經已揾到方向啦，主嘅明燈會繼續為你指引。你早啲唔話俾我聽，原來出邊掛牌咁好玩嘅。話咗俾你聽，會俾你分薄晒。我肥咗個驗身試，大學逼我入醫院，有冇辦法幫我甩身啊？末期肝硬化，睇怕都唔打得幾耐啦。阿文啊，上次嗰單嘢唔該晒。其實我哋可以合作啫，好似讀書嗰陣咁樣。你入嚟醫院做嘅話，我可以推薦你啊。你有啲咩研究基金，我可以幫你攞。你講嚟講去都係想要我同老包咁嘅研究資料啫。Roger， 我哋行得未啊？我哋仲要。我對呢個人已經唔會再失望。嗯？但我希望你唔會令我失望。咩話？你知我講咩㗎？我而家俾個機會你，做一個好重要嘅決定。我數3聲，1、2、3。做咩啊？
你識佢㗎？見到你真係好啊！做咩啊？阿仙佢入咗嚟醫院啊！見點啊？點眼鏡都唔得，始終都要入醫院。佢癌細胞突然間擴散得好快，左腳即刻要切除。如果唔係，佢知唔知啊？我仲未同佢講。你打算點同佢講？我係佢醫生，我知道點同佢講，唔關你事。我知你好難決定，普通醫生會同我分析做唔做手術嘅利弊，但係喺呢個時候，我唔再需要啲理性嘅決定。你知唔知啊？我將我嘅快樂就建築喺你痛苦嘅身上。你越覺得唔知點做，我就越覺得你緊張我，都唔知幾有滿足感啊！開唔開刀都冇乜分別。你而家應該知道劉醫生點解揾你醫我嘛？點解佢仲可以睇得咁通嘅？唔通佢真係冇感情？For feeling so lonely, I'm crazy, crazy for feeling so blue. My love could hold you. That I'm crazy for trying, I'm crazy for crying, and I'm crazy for loving you. 我一早就應該交晒俾你。我家姐折磨咗你咁耐，我要替佢向你道歉。我都太任性，明知冇晒希望，都要你收我做病人。你真係好任性，不過唔係個個人可以對我咁任性。你俾我再任性多一次，我死咗之後，你哋應承我做一件事。I blessed the day I found you. I want to stay around you, and so I back you. Let it be me. Don't take this heaven from one. If you must cling to someone, now and forever, let it be me. Each time we meet love, I found complete love without you. 再嚟啊，好嗎？如果下次又撞到個病人，你醫唔好嘅，識唔識得應付啊？對唔住啊，我太感情用事。我而家先知道，原來你係想借呢個機會嚟教我點樣做一個理性無私嘅醫生。
太令你失望。唔係噃，呢個世界根本冇一個完全理性嘅醫生，因為我哋大家都係人，人只會變得越嚟越麻木。教你個辦法啦，嗱，企上喺呢度，對住呢個方向，大聲咁嗌，出盡力，試下。我喺度嗌得唔得啊？唔得，冇效果啊嗰度。我係高喎，唔驚你。嗌啊！出盡力嗌啊！聽唔聽到啊？幾多回應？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人咁慘嘅。我每一次醫唔到啲病人，我都會上嚟呢度。黐線㗎！跳海咁近！咦，劉醫生走啦？多謝。劉醫生佢走咗咯喎，佢個包就瘦翻好多啦，係咪啊？唔係啩？呢度退得咁快？紅燒軟體太好味啦！頭先講啦，呢啲炸條正蟹。劉醫生，你認唔認得我啊？劉醫生，醫生，我係唐正啊！你真係認得我咩啫？醫生，係。醫生，我多謝你救命之恩啊！醫生，你起翻身先啦！我知道嗰晚如果唔係因為你嘅話，我未去到醫我死啊！醫生啊！係，梗係啦。唉，我死唔緊要，但係我鄉下個阿媽等緊我籌錢翻去，等佢做白內障手術。係咯。不過我而家做緊警方污點證人，我攞筆錢我就寄翻去鄉下俾佢。好啊。但係都係多謝你救命之恩啊！醫生。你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係點啊？一邊下邊講。係嘅，好。唔該晒。仲有咩想做㗎？好耐冇掂過女人。嚇？女人啊！其實我唔得㗎啦，我想感受下嗰種溫香，攬下都得㗎。No。阿文，你又走上去味道啊？唔關你事。你真係卑鄙啊！香港地咁多雞，你唔叫，你偏偏要叫我嗰隻嘅？你嘈咩啫？自己又冇用，中意人又唔敢同人講，又唔俾人幫襯佢，咁算點啫？你作為我朋友，總唔可以唔理我感受啩？咦，送咗教授上去啦？咩教授啊？喂，咩教授送去邊啊？包教授上咗阿眉嗰度啊嘛。你個死仔，你唔係人嚟嘅，你冇人性你。笑。劉醫生弊喎。有酒氣，表面冇傷痕。佢叫我交俾你嘅。佢好似知道自己就係佢。分鐘有啲同佢傾下。嗱，先講時講啦，咪搞到我孭鑊啊！阿眉，嫁俾我啊！
講咩啊？出邊啲差佬咧，一定屈你賣淫。你嘅唯一方法咧，就係認係我老婆，話我喺大陸結咗婚。人做你老婆？唔係認啊！我真係想娶你做我老婆，我愛你。我係做雞㗎，你根本就唔識我啊！雞你做過雞㗎，最咁耐我真係頂唔順。我有子宮瘤啊，已經割咗啊，係劉醫生幫我做嘅手術啊，你一直就誤會咗佢啊，我冇諗過要嫁人嘅。我唔理你割咗啲乜嘢啊，我唔介意㗎。我哋好大嘅壞消息，個左志傑咧要督死你喎！啊，佢咁嘅醫院局咧搞個聽證會，要吊銷你嘅拉神喎。阿文啊，陣間千祈唔好擔心，我哋一定會睇住你。我冇擔心啊，我興奮啫嘛，我都想見識下醫學界嘅辦事方式。我哋會絕對依法行事嘅。當然，呢個聽證會咧，完全係本個內部限制嘅諮詢程序，絕對冇任何法律制裁嘅效用同埋權力。劉文醫生，本局為你違反咗本局轄內醫生執業嘅專業守則，你有權拒絕答辯。但係本委員會嘅最後決定喺任何情況之下都會執行。劉醫生，你選擇答辯定不答辯呢？答辯。病人死喺妓女羅美嘅屋企，係你帶病人去嗰度係咪？冇錯。出事當日，病人嘅病歷表你已經睇過晒嘅。你對病人嘅情況有咩意見？病人嘅熱度退得好快，俗語係叫做一種回光返照嘅現象。咁你估計病人當時嘅生命可以維持幾耐？唔會超過24小時。病人病況波動，但依據當日病人退燒嘅狀況嚟睇，應該係正常，亦都可以話係一種好轉嘅跡象。照當日嘅情況，病人生命係咪未至於危殆？我諗我可以咁講啦，係一種趨向好轉嘅徵象。如果當日病人留喺醫院，生存嘅機會係咪好高咧？可以咁講。根據解剖報告，死者當晚係食嗰啲極高膽固醇同蛋白質嘅食物，及曾經飲進大量酒精。咁即係絕對唔適合一個嚴重肝硬化病人進食咧。係。劉文醫生，你對你喺呢成個事件中做嘅一切，有冇感覺後悔同埋遺憾嘅地方咧？冇。聽證會到此為止，聽日宣布決定。哇係！今晚做卧底做得咁揚啊！佢走咗啦。邊個走咗啊？仲有邊個佢啊？阿美啊？佢話每當佢發現有人愛上佢咧，佢就好驚，好想走。你啊？梗係我啦。佢仲話佢未完成佢想做嘅嘢之前咧，佢唔會向任何人付出感情。又係你啊？梗係我啦。你覺得我配佢，即係我會唔會老土咗咧？呢樣嘢冇乜所謂嘅。我真係唔係好明咧，呢個世界啊，點解會有一種人永遠令身邊人好開心，好有生命力？呢樣嘢係你唯一叻過我。
我，因為你係我唔係。如果阿眉可以撞得幾個好似呢種咁嘅人就好。聽你咁講，呢個姓劉嘅醫生其實都係一個人才。唉，但係佢走火入魔咧，呢個人唔單止無藥可救，佢仲好危險添。我哋起碼應該要吊銷佢執照。你同你任從。幾生有誤中副車，有咩感想啊？無可奉告，我只係希望我好朋友左志傑今次能夠大步攬過。跟住，估唔到成間醫院嘅醫生冇個肯幫我一齊做呢個手術嘅。唔係肯唔肯嘅問題，粒子彈留咗喺心膜同埋肺上面中間，好刁鑽嘅。未睇到就開刀，隨時會釘嘅，要觀察耐啲。外部吹太多嘛，點可以等嘅啫？喂，去揾劉文啦，係佢自有把握。有冇搞錯啊？嗰陣啱先煮咗佢一鑊，請都唔嚟啦。咁聽啊你，大我2個字都贏我唔到，一次就打咗你個居啊！Roger 中咗槍啊！我睇到新聞啦。唔好喐啲企啊！等我翻嚟啊！等你翻嚟啊Roger， 知唔知今次邊個同你做手術啊？我啊。哦，暈咗，慳返，唔使麻醉。吓？唔使麻醉？講笑啫，真係唔使麻醉咩？開始麻醉啊！哎呀！嚇？唉，戒大咗半寸添。有冇扣針啊？扣住佢先啦。嚇！你真係要㗎？哇！你嗰班考第尾㗎，咁你好信 ？OK。知點解 Stevie Wonder 唱歌嗰陣咧，成日都咁咯？點解？點解？揾隻咪啊嘛。知點解啲黑人咧，成日喺後花園嗰度養好多雞啊？點解啊？教你啲靚仔行路啊嘛。咩名？邊塊？係咪啊 ？Not the Kim。喺邊啊？我 Kim 啊！Ta da da da， ta da da da。終於搞掂埋啲手尾，哦，手術成功，不過病人釘咗。嚇？冇啊，梗係冇啦，咁蠢㗎你，點做醫生啊？根據所有嘅證據，本委員會正式宣布吊銷劉文醫生嘅執照，即日生效。你哋點可以咁做啊？佢啱先救咗Roger一命。冷靜啲。劉醫生，原來你喺醫學院冇畢業㗎喎，後來喺非洲孟都拿共和國攞咗個英聯邦牌。呢個國家4年前政變脫離咗英聯邦，香港咧已經唔承認呢個牌㗎啦噃。清楚啲嚟講咧，就係無牌行醫，所以你哋話我邊處有牌俾你哋去吊？你哋又起晒鑼鼓，冇晒獅頭咁搞咁多嘢，我都唔知為乜。為乜咧？係啊。不過呢啲咁尷尬嘅問題咧，睇怕大家都好難答㗎啦。Anyway，
多謝大家咁多日嚟，俾咗咁多娛樂我 ，thank you， 有機會再見。你走去邊你都講聲啦！我知你好有型，好瀟灑，中意我行我素，但係你喺度執業咁耐嗱，我真係唔信你一啲感情都冇就咁就走咗去喎。正所謂天下無不散之水，做人做事都係咁噶啦。呢個階段完咗，去第二個階段噶嘛，有冇好留戀啫？冇咩送俾你，送咗個吉他俾你，你最心愛喎，冇乜所謂。阿文，你過嚟啊！嗱，老老實實啦，你走時走，你要記住，我唔會中意第二個噶啦。我而家講或者你會唔信？過咗10年8年咧，呢個説話起碼講咗10次到啦。俾心機讀書啊，將來做個好醫生，溝多啲麻甩佬，害下佢哋。走啦！劉醫生，你考慮多陣間啦，好唔好啊？你唔捨得㗎係嘛？整咩越跟越多人啊！而家爭你哋錢未還咩？唔係啊，我哋知衰噶啦，成睇醫生都唔俾錢。呢嚿錢咧，我哋幾姊妹夾埋，當還住一半診金俾你先啦。有佢啊！係咯，俾你睇慣，俾第二個摸心摸手，好唔慣噶。摸下慣㗎啦。唔好走啦！睇咗我哋咁耐啦，係咪？有排冇排咪一樣。醫生，有排啊！幫你包牌翻嚟啊！係。呢個獸醫牌嚟㗎，都用得嘅啫係嘛？劉醫生，我知你好唔捨得呢度啊，你唔好喺度扮冷漠啦，好唔好啊？我冇諗住一世屈喺一笪咁嘅地方喎，我不嬲當啲病人白老鼠嚟嘅啫。我話你啦，哇，整咩嚟咁突然嘅出得嚟？幫你拎啊，睇我自己拎得啦。我要啊，係咪老狗咁老土㗎你？嗱，唔好喊啊，嗌住佢啦。做咩啫？曬啊嘛，非洲。真係非洲咩？叫咗你唔好講噶嘛！怕咩啫？我劉醫生啊，參加個聯合國嘅醫療隊喺非洲行醫啊！行醫啊！冇辦法啦，個牌就係非洲先承認。你好偉大啊！普通偉大啫。呢份文件係由醫管局委員聯名推薦劉文醫生喺香港執業。點解會咁嘅？因為如果唔係咁，我就會告佢哋容許一個冇牌嘅醫生響政府醫院替病人阻截結絲手術，構成醫院及管理階層方面嘅疏忽，危害病人生命。如果你要走嘅話，唔會因為冇牌啦。但係如果你留低，但係如果你真係留翻喺度，我希望你唔單止係因為有翻個牌，我俾個機會你做一個好重要嘅選擇。我數3聲，1、2。仔，我仔健仔，媽咪坐啊！你真係有個讀5年班嘅仔啊！真係㗎，你一叫阿嬸阿公阿婆咁啦，叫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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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呢封信啊，係咪俾我㗎？啲法國寄嚟嘅喎，可唔可以俾郵票？梗係可以啦。睇下邊個寄嚟？喂，你睇睇下啫嘛，咁緊張啫。哦，你跟住佢媽嘅。個傷口點啊？同我做手術嗰個醫生啲技術唔錯，
呢個手術對你嚟講可能冇咩意義，但喺我一生中可能係一個最重要嘅手術，收咗佢。要遠行咩？卒之都有樣嘢你未做到，我做到。我參加咗聯合國醫療部隊，去非洲行醫，今晚走。保重。來唱歌啦！嚟啊！嚟啊！ Oh, the shark has pretty teeth, dear, and he shows them pearly white. Just a jackknife has old Mac Heat, dear, 神乜鬼嘢練啦，咪又係世 and 界。 keeps it out of sight. When the shark bites with its teeth, dear, scarlet billows start to spread. Fancy glows, though, where's old Mac Heat, dear? So there's not a trace, not a trace, not a trace of red on the sidewalk on a Sunday morning. Lights a party, light. Someone sneaking round the corner. Is that someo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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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meone making tonight? Yeah, a ton of tugboat by the river, don't you know? A cement bag, dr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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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ropping down. The cement's it's just for the way, dear. Bet you won't